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教你煮一道超簡單嘅西蘭花洋葱濃湯，唔單止濃郁好飲，仲可以幫你排毒，增強免疫力。開始嘅時候，先將西蘭花摘好備用，先落牛油或者橄欖油，然後落1個洋葱，將洋葱煮熟，然後落2個西蘭花，跟住落高湯，再加水，整體 total 嘅水分就係西蘭花高度嘅1半。等材料慢慢煮滾，然後熄火，就開始可以用手提攪拌機去攪拌啦。我比較鍾意有口感，所以我唔會攪到太碎。見到西蘭花開始成細粒狀，我就會停止攪拌，然後開火煮多一陣。呢個時候就可以試下味。如果唔夠味嘅話，可以加少少菇粉，跟住就可以上碟啦。倒出嚟好濃郁，我會加少少黑椒去調味。個饅頭啱啱又蒸好，等我試下將饅頭擺落去個西蘭花湯嗰度先。哇，超好味！呢個配搭簡直一流，大家都快啲試下啦！最後我不知不覺飲咗5碗湯，食咗10個饅頭。